同一头啊，我吃到一下阿妹吼，当难做呢，一时咧就唔快乐。有歪呢？你看书店买嘅条书啊，书名叫做抢救阿妹脱离苦海，阿妹都进到苦海地步啊。你让我讲咯。还有书讲啊，人家生人再按样下去就惨诶。唔讲按样快乐嘅起来啊。咩？你係乜嘅意思嘛？因为对头摆啊，就紧讲啊，做阿妹嘅人啊，一定要用爱嘅教育。韩国啊，一本生人咧做其出家。你阿妹唔會查？唔過前一步嘅啊，有本書賣都當好，叫做《虎媽的戰歌》，就講教生人咧要嚴格，按樣生人咧才會有成就。唔過佢講他嚴格地位，就會吃到良心不安呢。你阿妹有道理哦。唉，你看看嗰條書啦，乜解嗬？壓力落下嘅生人咧，都會規矩廿嘅貨，母愛真可怕。阿妹何必聽真經？還有啊，順後一睇到嘅書哦，乜解阿妹係最初嘅欣賞，阿妹係聖人嘅醫生，阿妹係攝影師，阿妹係廚師，阿妹係魔法師。阿妹係哈利波特咧。你講係唱魔法師我看唱天隱三太子。唉，等開到我喜娘太太嘅時節，又出新書嘅啦，乜解男士阿妹張做得搞出真道嘅聖人呢，還有20分嘅阿妹搞出80分嘅聖人呢，你按用心都講教聖人呢，聖人喺談話係好啲咯，喺講佢啊嗬，每份啊，老人都嘅啊，嘟嘟唱唱，講片片嘅，看到微信看用個實啦。係啊，跟用個實咯。有個時節再送一本書。乜解書？感謝聖人呢，會 enjoy。係喎，做阿妹咁專業要按才哥。講老實話嗬，阿妹都入新冠度，都帶去乜嘅 TV 啊？咁當然係最高速嘅 TV 啊！唔是講到按好聽，我老太家講，今年我嘈架茶呀嗬，行到一條巷嘅地步，逢頂都好一轉牆燈嘅時節，好掂掂嘅受傷嘅一台奧多麥哦，就到巷嘅地步鑽出來，差啲衝到佢呢，佢一激動就係咪？哎呦，阿妹愛啊！危險就地係阿妹嘅啦。咁當然啦。第二年奧多麥騎走嘅嗬，佢老衝完又搞下來就太媽哩，佢多帶位騎車冇哈？人哋係後生咧。唔，等下，你阿阿妹係後生有乜關係啊？後生就係做得再強啊！咁乜撩死運啦？阿妹當係入去就變到撩死嘅啊！樣也就係唔對阿妹嘅態度哦，嚇！樣啊！乜個態度嚇？輸啊，出嚟做乜啦？嚇！我有樣啦嚇！他個評理哦，要拉人用對阿妹講法嘅。錯啦！喂，你做乜用皮嘅？乜個拉嘅？咁咪係咪學人拉啊？我學人拉？唔知人拉係窮樣啊？人拉也跳舞嚇？哎呦，佢真門眼姐啦！我喺講啊，唔講法，人拉係窮樣。我有乜個態度啊？我要樣嘅呀，你做乜必須發叫啊？我樣嘅喏。我啲咧，我搞清楚咧，原來佢啲人來個位哦，輸到起嘅啦，來啲位啊，前面出水啦。老人來忙嘅啊，人來佢睇咧，嚇拍高中生嘅嗬，我都冇咁樣嘢咧。看火胎。媽㗎做嘛？我要冇人看。我拉嘅名嘅，我都看火胎。唔用我要佢名嘅啦。佢改名嘅啦，即係按呢哦，看嘛看火胎。做乜改樣嘅名嘅啦？係咩？我未知道嗬，佢頭擺嘅名嗬係新建嘅。頭擺嘅名係乜嘅咯？叫我名，假講嘅，叫亞達，記得下，愛人笑，批論啦。咁啊批啦！咁一係人名哦？當然唔係啊，一係幾多啊 ？Facebook 當地播一個假名。Facebook，跟 FB 啦，面書啦，兩個啲哦。後生人啊，搞個 FB 全部咪用假名，唔單止用假名哦，係一年到晚都嘅揾。樣咯，搞抗議次嘛？唔係，M 的保密防養，唔好俾阿妹潛到。生意嚟太啦，像個蜘蛛俠，曉得保護自己嘅隱私嘅啦。死戇姑，唔曉得用假名，人哋就唔曉得用假名哦。我哋用假名，上面夾個 FB。你兩字哎呦，緊貼對緊貼。你用乜個假名？看形象。冇嘅喲，拉按到看火胎，阿妹按到看形象。
看心相结天。啊，个牛马个名人个，多咧，像嘛个唔是闷，冇要紧，一样诶，上边抽，等人闹，都烦呢。拜托啊！佢都说啦，喊你个叫十八八咧，唔做唔得用卡有内涵的名系冇。做唔得，做唔得，乜该就做得有，千万做唔得有内涵，因为一有内涵，我拉唔会揀要挨咧。哦，佢唔會查，假來乜嘅都有，就係冇內涵。乱講。啲年我係有個班太細拉嘅艱苦啦，點麼？比到我拉啊，我接一浪啊嘅智商嘅水準啊，講大到國中以下呢。呀，他們吼，還有老牙嘅 FB 嘅資料啊，全部完成哦。名誒，愛女俠，年紀14歲，性別戀愛對象男。感情狀態，一言難盡，興趣林書豪，大頭貼，Hello Kitty。你做阿妹，你頭哪都裝嘅係父母奶係冇啦？嚇，我跳亞打嘛。一三年講翻用我暗示他，我咪試到講，我來啊變業態。我就變冤枉呢。你又講？細細時節啦，乜個事情佢唔講，我就知。等佢讀個小學嘅，佢講嘅，我就知嘅。等讀國中，佢唔講，我唔知。咁你嚇死咧？哼，呀哈，就算佢講嘅，我喊你唔知啦。哦好，見來見退步咧。唔到講有一種道理嘛。佢唔講，我問佢，佢還怪我呢。哎呦，唔好問啦，唔知啦。哦，真係當煩呢，你鬧呢？佢唔講，我唔問，一乜你會知呀？來講，一生年嚟哦，啲專顧嘅時間，全部咩人喺食笑。我講啦，你愛乖人之家啦，係唔種嘅啦，從細種我睇哦，開記你啊，搶顧自家唔顧咩啥啦。唔是都係講嘅以為冇嘅啦，事情啊，既然發生咧，就想辦法嚟解決啦。唔講哈，又唔幫我問，冇相干，我就假做騙人，想入去刺探軍情。你冇按樣疑神疑鬼好冇啦？冇按樣，因為第幾多個咩乜嘅東西啊？哎呦，你跳冇知識嘅啦，個來啊，自家強嘅，自家弱嘅，自家教嘅，你對佢有信心嗎？錯。我有信心，專家全部按樣講嘅，問題係出了問題，專家會負責嘅。哎呀，唔是這啦，呢隻高中生做啲嘢乜嘅貨出來？也難講哦，高中啊，係拄好啊，都照相嘅時間呢，係發育期加上青春期，迄個冇注意到一下心泡泡嘅，我拉其實本身冇欺負嘅樣個實啦。小死人哦，我拉上到下食。當然啊，拉不然就當斯文啊，你就唔知，冇想入去哦，我就唔知講個 FB 地位哦，我拉哦有300人嘅朋友呢，全部就托過種嘅細妹鬼嘅，下課嘅時間啦，到個聊天室地位哦。講到阿里不達的東西啦。講來都有阿里不達的事情哦。嗨，好，嘻嘻，科科，噓，有人，慢人 GI3A8 G0388。你講咯，講乜嘢？有人想熱，乜嘢？矮啊！你要點咯？你去打天咯。GI3A8 牙眉，G03。夾走，88，拜拜。嚇，唔變印度了，跟樣啥？你有乜嘅？唔就看那 FB 嘅。哎呀，到時候即係老佢講到好花就好嘅啦。佢跟樣嚟講，幾樣半就講啊，心肝來哦，唔好騙啦。哎呦，你個 FB 本來就要公開啊，不然未看下有乜樣誒？再講哦，我就要用米水嘅啊。唔等下。乜講攞米水啊？即係講唔爽命嗬，唔過唔冇表示意見。哎呦，佢見咗我反應咯。你做嘛用假名？你做嘛用假名？你做嘛用假名？還愛你笑，還14歲，都想盤呢？你知啊唔知？你知啊唔知？你用假名嗬，可能查起嚟。
囧啊！哦，来呀！你真紧还有念讲哦，我感念囧来啦。哦，原来阿妹啊呀！呢，最起码吼，夹个态度啊好地位啊。你看，佢老阿妹讲法嘛个态度，佢对朋友咁用那种态度讲法嘿。哎，唔好唔好，你下生日了态度都唔好，你还是要好好管教啊！我讲教，我讲教佢，我又讲教佢啊哈。哎，老唔讲，老古言语讲得好啦，啊，滚下出孝子，严师出国土，生日就会大啦。我打唔下去。哎呦，你看實力地位啊！你唔實力地位嗬，係咪就慘嘅啦？你看你阿當個新聞報道啊，個來嘢做唔錯事情啦，阿妹這個開得那樣灰色你咧，漢白開得你就唔啦。你都行啊嘿啊！我咩行啊？我老講咧事件上啊，有90%嘅阿妹啊，你唔咩教要轉教，唔過全部當新聞啲嘅教生意咧，嘿，結果明白？啊，要搞好冇？要搞好冇？要搞好冇？你想我搞唔好，跟來搞啊！誰可以搞唔好？揾誰來搞？唔搞啊！我搞就我搞唔出。唔搞我就學定來。哦，我講，唔做到屋企哈，就讓人生意嚟哈，很多面頭前來，很佢翹啦。好，我賺到屋企，我就向我生意嚟，很佢企到面頭前，很佢翹啦。唔知老佢講，唔知老佢講，我老佢講乜嘅啊？哎呦，我讓佢講就讓佢講啊。哦，唔讓佢講，我就讓佢講。哎嗱，來呀，來呀，莫曉得啊，曉嗰邊，來呀，冇老搞好係阿妹嘅唔錯，我老唔搞好，係假妹嘅唔錯。阿妹啲唔錯咧，阿妹啲唔錯咧，阿妹會改歌，阿妹會改歌，記得下，我唱講一遍哈，我唱講一遍哈。不過阿妹做錯做唔錯，生意都做唔得，用呢種態度對阿妹。不過阿妹做錯做唔錯，生意嚟都做唔得，用那種態度對阿妹。你講夾咗個用呢個態度，你講夾則個用那種態度，就莫怪阿妹唔認哈，就莫嗬唔認阿妹哈。